之前玩咗幾個鐘嘅絕世好武功，算係體驗咗佢嘅新手階段。同我預期相比呢，係有好大嘅失望嘅。我哋今次可以由佢嘅戰鬥模式啊、開放世界、新手體驗等等呢幾方面切入，分析下點解我覺得絕世好武功並唔好玩。唔知你有冇試過呢款遊戲呢？我係超主觀遊玩評論式嘅利奧，我會不定期評測一啲推出咗一段時間並且咧隨時會做特價嘅遊戲。如果你對呢類型嘅遊戲都有興趣，記住訂閱我哋嘅超主觀遊玩評論室。絕世好武功佢嘅戰鬥方式咧，完全唔係之前想象中咁樣咁混合嘅動作遊戲，更加唔似預期中嘅師傅啊或者煙雲十六星嘅打法。雖然佢嗰啲戰鬥嘅動畫係好似好精彩啊，但係原來係點出招嘅呢？就好似出包剪揼咁樣咯，大家各自出幾個唔同嘅包剪揼，睇下邊邊贏。當然深入嚟講呢，佢仲有好多細嘅項目嘅，例如你嘅包剪揼如果連結得好嘅話呢，會有額外嘅傷害等等嘅嘢。但係總括嚟講呢，都係超無聊㗎。即係成件事啦，我寧願你俾卡牌玩法我，改成好似殺戮尖塔咁樣，然後繼續保留呢啲華麗嘅動作。包剪揼呢啲乜鬼嘢嚟㗎？佢個戰鬥係完全唔好玩㗎。跟住呢，佢仲有一個叫打嘴炮嘅系統，即係用嚟說服 NPC 嘅系統。嗰個亦都係超級唔好玩㗎。你打鬥呢，仲可以算係爽快咁打完一場，一係呢，你就好快打死對方，一係呢，就係對方好快打死你。但係佢嗰個打嘴炮呢，係玩好耐都係贏唔到㗎。然之後嗰個打嘴炮嘅系統呢，又真係實在太複雜，玩到好迷茫，唔知道點算好。佢個開放世界呢，亦都唔係好得幾多嘅啫，完全唔知道要點樣做好。講得好聽啲嘅就即係你想做乜都得，講得差啲嘅就係你完全唔知道要做啲乜。你唔會好難咁生存到落去嘅，但係生存落去要做啲咩呢？你真係冇咩明確目標嘅喎，漫無目的，根本唔知想點。玩 Kenshi 啊，你仲知道要賺下錢啊，去城外呢，隨時會俾啲土匪去打殘啊。但係呢個世界好安全嘅喎，完全冇咩危機感，反而令到可換性好低咯，根本就唔做任何嘢係最好嘅。呢款遊戲啦，我就算有錢啊，我都唔知道暫時應該係用喺咩地方。另外佢嘅地圖設計亦都分得好散嘅，好難揾到人啦，同埋揾到嘢嘅。再嚟呢，就係佢嘅新手教學啦，全部都係一堆文字，界面啦好多字，好混亂，仲有好多佢自己設定嘅專門嘅術語，根本新手教學呢，就係講咗一堆術語咯。喂，詳細係點㗎？好難即刻去搞得清楚明白咯。所以絕世好武功所有嘢都係好差劣嘅，對新手好唔友善。玩落去好唔好玩我唔肯定，但係至少對新手嚟講，我係會好想放棄呢隻遊戲。仲有嘅就係人哋其他遊戲啊個快速儲存嘅系統呢，咁好正常㗎嘛。哇！佢呢隻 game 個快速儲存就好搞笑㗎喎，大概5分鐘10分鐘左右啦，佢就喺右下角彈個訊息出嚟提醒你，喂，你要主動儲存啊，跟住你就要自己手動去按儲存個遊戲㗎喎。其他遊戲個自動儲存真係會自動儲存㗎嘛，但係呢款遊戲唔係㗎，佢就係提醒你記得去 save 㗎咋，成件事真係超奇怪。而且我唔知道係咪我電腦問題啦，呢隻遊戲係玩得好卡㗎，亦都冇遇過咁高清嘅畫面，所以整體上嚟講啦，呢個遊戲真係對新手極唔友善，控制又極差，缺點係一大堆嘅。我唔知道捱過咗新手教學啊、新手階段會點，但係現階段對新手嚟講咧係極不友善，所以我係極度不推薦嘅。好啦，你聽完我分析有啲咩想法呢？你都可以喺留言區分享下你嘅想法㗎。另外，如果你覺得我嘅評測係有用，可以俾我 like 我㗎。如果最近同朋友提起類似嘅遊戲呢，都會 share 呢條片俾佢睇。如果想繼續睇我對唔同嘅隨時會做特價嘅遊戲嘅評測呢，記住訂閱我哋超主觀遊玩評論室。我哋下條影片再見，拜拜。